早晨啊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呢邊嘅天氣好好啊，你哋嗰邊呢？你哋嗰度嘅天氣又好唔好啊？當我今日見到好靚嘅相片，就係見到我哋嘅花草樹木啊，出邊嘅環境，心入邊就會諗起神嘅奇妙創造。今日想用詩篇19篇1節帶你哋一齊欣賞神嘅榮耀。詩篇19篇1節，諸天述說神的榮耀，穹蒼傳揚他的手段。親愛嘅天父啊，多謝你創造咁靚嘅大自然。當我哋抬頭望下天空，見到咁靚嘅白雲、藍天，仲有溫暖嘅陽光，前邊嘅好大嘅草原，好靚嘅花草樹木，心裏面就會諗起神你嘅奇妙作為。求你叫我哋每日都要記得你嘅榮耀遍滿全地，並且你嘅愛係圍繞住我哋，冇離開過我哋㗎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多謝你哋今日一齊聆聽神嘅話語，願神嘅榮耀光照你哋嘅心，帶你哋走前邊嘅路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訂閱。我哋下次再讀經禱告啦，願主祝福你。